Amanda S 呢日出席活動嘅時候，佢就表示蛋糕店生意非常好，接咗好多大公司嘅訂單。至於提到早前喺鋪頭度有員工偷錢一事，Amanda 就話聽朋友話呢啲事好易發生㗎，而佢就唔理得咁多啦，要專心做蛋糕店嘅工作。蛋糕店生意咁好，有冇打算話開分店啊？我覺得暫時太貴㗎啦。太貴啊！係啊，因為而家我開始有咩貴啊？鋪租啊？係租太貴㗎啦，所以我就。因為我而家咧真係我得一間鋪頭，不過真係好多嘢可以接咯，就啲人結婚啦，做嗰啲叫做 do the wedding favors， 我哋有啲嗰啲大公司朝頭早有 meeting， 我哋都做嗰啲包俾佢哋啊。至於同場嘅仲有歌手梁友嘉，講起煮嘢食，原來梁友嘉都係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噶。佢仲話曾經試過自製叉燒，俾埋男朋友食，男朋友食過都話正喎。頒獎俾阿 Lu 之前咧，咁我有請阿 Mandy 啊，俾分別咧就係有近排再見佢就瘦咗啦，唔知係咪？張相先，因為我冇整嘢俾佢食，咁但係我而家都會整啲甜品啊、曲奇啊嗰啲分俾朋友食嘅，但係劉柏珠見翻佢最近佢就話好食咯，我唔知啊，都係。